大家好，我係咪教練。咁呢條片咧就會同大家分享翻咧點樣揾自己盤骨嘅中立位置喎。咁首先咧，我哋可以企好啦，我哋嘅腳咧擺翻我哋一個膊頭咁闊啦，手擺盤骨嘅位置，然後我哋嘗試咧前後咁樣去擺動，感覺翻咧我哋要收實我哋盤底肌啦，個感覺就好似咧引大便引小便嗰個感覺，一路前後啦。我哋可以前邊俾力，中間俾力，後邊俾力，咁樣去做。咁首先我哋咧會檢查一下點先為之中立位置啦。我哋嘅手指要放喺我哋嘅盤骨嘅上面啦，手指公同我嘅食指咧要垂直咁樣擺。當我哋咁樣垂直嘅時候咧，咁就叫中立位置啦。喺側邊睇嘅時候咧，我哋嘅臀部要收緊，垂直嘅時候咧就代表我哋個盤骨係中立位置咯。如果我哋拗咗腰咧，就即係我哋嘅手指公同我哋嘅食指咧係會向咗入嘅。而當我哋向咗前擺嘅時候咧，就係我哋嘅盤骨後傾啦，即係我哋嘅手指公咧就擺咗喺後邊噶咯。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睇多次，咁樣咧就為之叫盤骨前傾，咁樣咧就為之中立，咁樣就為之後傾啦。咁呢練習咧就係我哋會由後傾、中立、前傾，不斷咁重複呢3個步驟去做喎。後傾、中立、前傾、中立、後傾、中立、前傾、中立、後傾、中立、前傾，我哋要不停咁重複啦。咁每一次咧嘗試咧就去做1分鐘嘅，前中後之後咧就做左右啦。咁做左右嘅時候咧，我哋嘅腳咧可以擘大少少啦，大概個半膊頭咁闊，腳趾指向外側45度角嘅。咁我哋嘅手咧都係繼續擺翻喺盤骨嘅隔離。我哋可以咧好似鐘擺咁樣，將我哋個盤骨向左右兩邊擺動。咁做嘅時候咧，記得我哋上半身咧就唔好跟住去擺動喎，即係我哋嗰個上半身咧，千祈唔好跌咗落嚟，跌咗落嚟呢個感覺咧就唔會咁強烈噶啦。最主要咧，我哋做嘅時候咧係活動緊我哋嘅髖關節同埋腰側嘅位置嘅，咁所以咧記得我哋一定要將盤骨放咗中立位置先至好開始做呢個動作啦。同埋做嘅時候咧，你會感覺得到咧，你嘅內側咧係有拉扯嘅。例如我而家咧係向我嘅左手邊推我個盤骨嘅時候咧，我係拉緊我右邊嘅髖關節內側啦。然後咧，我翻過嚟我右邊嘅時候咧，我係拉緊我左邊嘅髖關節內側嘅。只要你有呢個感覺咧，即係代表你做啱啦。同埋咧，做緊嘅時候咧，你個腰側咧都有啲攰攰地嘅感覺嘅喎。咁呢個動作咧，可以嘗試做1分鐘，慢慢去做。好，咁以上2個動作做得好之後，我哋接住嚟咗可以打圈啦。打圈嘅時候咧，我哋咧要做一個同心圓啦。我哋要360度咁樣咧去將個圓形咧向外擴展啦。咁都係啦，做嘅時候咧，我哋個膊頭要放鬆啦，上半身放鬆，感覺翻咧我哋個盤骨同埋我哋個髖關節有擺動就可以噶啦。咁做完順時針之後咧，記得做逆時針喎。然後咧，我哋就會繞8字啦。咁繞8字嘅時候咧，記得咧都係2個方向都要做喎。咁個方我哋嘅盤骨咧向左右兩邊擺動啦，向前後左右360度，我哋都要擺動嘅。咁你會感覺到咧，可能自己有一邊咧會叻啲啦，有一邊會冇咁叻嘅喎，可能有啲棘嘅喎。咁喺棘嗰個位置就慢慢做啦，鬆解翻嗰個僵硬嘅關節啦。咁都係啦，做完一邊之後咧，記得做埋另一邊啊。咁以上嘅內容咧就係盤骨操嘅基礎熱身啦。咁下一集見，拜拜。